今期咧同大家介紹一下，我哋神灣中心位咧，依家出咗一個4房2廳2衛，依家咧單價6000零蚊，依家業主仲送埋產權車位俾我哋啊！我哋一齊出發睇下片啦。唔錯㗎，都幾高檔嘅。係呢度咧就係我哋入電梯嘅一個休息區啦。咧我哋上到呢個屋苑咧，可以睇到呢度係一個好大嘅入戶花園㗎啦。我哋一齊入到嚟呢邊，係呢度做咗一個鞋櫃，係呢度咧第一個房間。好，我哋依家嚟到呢度咧係一個客廳嘅位置，雙陽台嘅。我哋睇翻呢邊餐廳，係都係非常之闊㗎，6到8個人食飯咧都完全冇問題。睇翻我哋嘅廚房，一個 U 字型。3件套啊，各方面都幫你做埋晒啦。好，我哋出到去一齊睇下呢個陽台啦，大陽台。呢邊咧都係做咗一個贈送嘅面積嘅，到時候咧可以打通啊出去咧，成個陽台就好長噶啦，實用率都幾高下。長輩房啊，都非常之光猛嘅啊，次卧。次卧，主人房，主人房咧都係有套廁嘅，係我哋睇翻呢邊，